跟住打埋佢個名 Rain，RAIN。下邊嗰度揀離婚，跟住 enter。嚇呢度離婚離婚。唔係麗珍啫。唔係點啊？感情嘅嘢冇得勉強噶嘛。我自己嚟。誒，等陣先，撳咗落去就冇得掹噶啦噃。梗係掹唔翻啦，咁巨。喂，即係雖則發巨扒啫，咁一夜夫妻百夜恩喎，係咪應該三思啊？三你個頭！搞掂。好狠心啊你！喂，媽咪。嚇而家過嚟得唔得？一定要過啊！我得啦，我而家過嚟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走咯。喂，搞咩啊？好明顯咧，就係佢阿媽又約咗人同佢相睇啦。宵夜，已經嚟啊，媽咪咧。哦，喺裏邊。唔該。宵夜，小姐你好，今日幾多位咧？一位，我坐嗰邊。哦，好啊。小姐，開壺咩茶飲下？Coffee。哦，好。Aaron 真係乖仔嘅，一 call 就到。而家啲後生仔個個都好似冇尾飛陀咁嘅，好似佢咁啊真係難得啦，佢似晒我女啊。Lisa， 如果你有咩入 U 啲嘢唔明嘅，就請教下 Aaron 啦。哦。你今年 A level 啊？係啊，我仲未揀定入邊間 U 啊。係咧，你間學校好冇㗎？如果好嘅話，我哋咪可以一齊做同學咯。係啦，如果你有機會嘅話，都快啲學嘢你知唔知啊？阿 James 咧就冇咩好，佢乖得滯，一放學就翻屋企温書啊，佢成績唔差㗎。後生女唔可以淨係讀書㗎，要玩下先得㗎。係啊，我直嫌我哋個仔悶個頭啊！你要陪 Grace 去玩多啲，知唔知？哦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約咗人傾啲嘢嚇，你慢慢坐啊。爹哋 Evan 你招呼 Auntie 啦。拜拜。Auntie 飲茶。唔該唔該。隨便食嘢，唔好客氣好啊嚇。唔該。隨便啊 Grace。今日我自己。有蛇啊！你驚啊？唔係蛇嚟㗎。唔係你邊個放啊？咩事啊？阿少爺你嚟得啱啦，呢個姐姐仔啊放蛇啊！唉，都話唔係蛇咯。喂，小姐，老婆仔你都唔叫聲？你係我老婆？哎呀，我衰仔，你有冇事啊？哦，冇。婆婆，你好心有好報啊！而家送你最新出嘅巴頓檸檬茶。多謝。拜拜。跟住輪到你啊？點解啊？喂，成日都有時行埋嚟，都冇靚女嘅。我冇問題啊，但係如果等陣有靚女行埋嚟，你唔好呱呱嘈喎。如果靚女行埋你度，我冚得埋牆。如果你冚兜埋牆，我就幫你 cut 定白車。死仔啊！唉，咁你嚟定我嚟啊？死唔順情，我自己嚟。唉，你就快見到老公㗎啦！嗱，喂，嗱嗰邊啊，孫兒揀檸檬茶嗰個咧就係你老公啦，你兩個自己搞掂佢啊，唔好再煩住我啊！你冇嘢嘛？冇。哇，靚女！見你咁多人，請你飲包最新出品嘅巴頓檸檬茶，好好飲嘅喂。多謝啊！哇，有人跳海啊！邊度啊？嗰邊啊！都話有人跳海啊！黐線啊你！哇！嗰個人黐線嘅，唔知邊個嚟嘅，好人落海。你老婆嚟㗎。我老婆？我唔係巨扒咩？去咯。係啊，你成日出晒，翻屋企先講啦。個靚女係我老婆。行啦。今日 training 正式開始，先由16個100蝶式，按1分40秒。Program 1。
唔好意思啊，你仲未有毛巾啊？唔緊要啦，我自己有。Ellie，我要飲水啊。Sorry 啊。阿榮，咩問題？教練，我諗我唔係好習慣箍住橡筋嚟游。呢個唔係理由。大家換衫，10分鐘之後運動場跑步。你兔仔跳，跳到我滿意為止。第一日入隊就俾教練罰，真係破晒紀錄。咪淨係識得破呢紀錄咯。唔怪得之後游咁慢啦，原來條橡筋短咁多。搞錯啊！咁樣整蠱人㗎？你嘅串妹都有今日咧。你係咪咁講嘢啊？話晒都係我妹喎。咁點啊？仲跟啊？跟。阿妹，佢哋走晒啦，你停低休息下先啦。唔使理你，你係咪傻噶？明知俾人整蠱都肯受罰嘅，唔似你性格喎。俾人整蠱係我疏忽，有得埋係事實，係應該受到處罰噶。呢啲咩歪理嚟噶？邪教嚟噶？啊，算啦算啦，每個會都有唔同嘅訓練方法嘅。啊，阿妹，飲啖水先啦。唔好煩住我啊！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叫你哋唔好煩住我啊！喂，同我個女道歉。大哥！喂，你咪走啊！啊，你個八妹仔啊，整我不特止，仲黑我個女，做錯嘢又唔道歉，你有冇家教㗎你啊？大哥，誤會嚟嘅啫，算啦算啦算啦。阿女啊，俾人蝦要出聲啊，唔使怕，老大喺度。你到底肯唔肯道歉 ？You crazy！ 喂，你唔可以咁樣話，有咩唔可以啊？你唔好亂講嘢啊！跟住俾雷劈啊！小鳳，唔同你啲細路女嘈，我要見你家長。Uncle 得啊，佢又唔係呢啲鴨仔，見咩家長啊？大哥，算啦算啦，誤會嚟嘅啫。唔得，我媽咪唔會見你噶，佢憎死你啊，衰人之人！嗱，俾雷劈啦！阿妹，你唔可以咁同老豆講嘢噶。我講多次，我唔會認呢啲咁嘅人做我爹哋噶。你講咩？係啊，阿 Ring 係我妹，你個女游泳啊。